啲似淡仔嗰啲。哦，花式。 Hello， 大家好。我哋你講。我哋今日係陪睇緊 live 嘅你過最後一日。點解你咁矮嘅？你坐喺度都矮喎。唔係啊，你整翻高少少。嗱，高翻啲咯。但我陷入咗落去，唔得。OK，好香啊！熱得得啦，熱得得。熱得啦。你哋有啲咩嘢做呀？好耐冇見啊，大家。係咪好味啊？加好試下。好搞笑，因為你細佬嘅同學。Hello。我細佬有冇曳啊？你可以告狀喎。佢真係有啲時間過。好味啊呢個。 Nice。出咗去準備倒數。好似有啲近視喎。你個眼鏡，以為可以穿過去。睇住熱啊！啲湯彈到周圍都係，小咩聲？都係你抹台㗎啦，都冇所謂。 Last 倒數唔係啊，我哋開陪我哋食嘢㗎咋。係啊，純粹係好耐冇見過大家。今日又得閒，咁樣就可以同你哋一齊過啦。過啦！我哋有啲咩可以做啊？喺個 live 度食嘢咯。我哋傾偈啊！係嘛？妹好似又高咗。佢瘦咗就真咯。你有冇高咗就唔知啦。唔好再高啦，好唔好啊？點追啊？追唔到好難仲㗎啦！發緊啊！好串啊！呢個嘢黐線佬。我覺得我好似去咗酒店咁啊！呢個人係咯，咁啊聖誕啲啊，都有揀。係咪驚中版權？應該唔會係嘛？我哋要啲 happy 啲嘅，我哋唔好咁 soft 嘅，我哋要 Christmas Medley song，我哋 pop 啦。好啊！佢有人叫我哋介紹下啲食物啊。好啊，我呢個係睇唔睇到啊？大家壽司機、麻醬撈麵，佢呢個係擺唔到咁埋俾大家睇，因為佢係湯。佢係湯咩胡麻胡麻味嘅湯嘅麵。有冇聖誕 present？ 你個髮色好襯你喎。多謝。但係佢已經係變咗啡色咯，即係本身佢係超級鮮紅色。但係而家咁樣退下，我覺得幾好喎，酒紅色咁樣。我都覺得幾靚，自然得嚟又好似有啲嘢睇咯。大家食咗飯未啊？要開工啊！咁慘，加油！要開工，唔緊要嘅，即係證明你下年會好有錢，因為你喺上年嘅最後一刻，你都係賺緊錢嘅時候。講得啱。點解得你兩？點解得你兩個㗎？一齊倒數，
佢哋大家我哋各自各都有自己嘅活動啊。Cindy 今日有 show，跟住咪咪好似佢屋企人食飯。我哋個聖誕約咗好耐啦，你知唔知？我本身講話要 Christmas party。係啊，約咗個 Christmas 都過咗啦，都未 Christmas party。咁笑搞啊！食啊！浸落你個湯應該好好食。諗嘢。你有好多檸檬茶。係喎，但係佢唔凍咯，而家啱啱先擺。我真係近視喎，唔係好睇嗰啲字。係啊，好細粒啊嘛！喺手機睇咯。阿妹會唔會去卡？會唔會跟卡去染髮？佢想㗎。我都想㗎，但我驚大家睇唔慣。要染咗先慣㗎嘛。大家想阿妹染咩顏色嘅頭髮？你覺得我應該染頭髮定係剪短頭髮？染頭髮先。大家覺得咧？哎呀，冇事。阿妹唔使染啦，染粉紅色。Oh my god！可以試下喎。真係咩？但我想象唔到咯，因為係咯。我啲成日都冇試過自己粉紅色。你要唔要嘢啊嘛？要水啊？好啊，唔該。Thank you。哥哥拍唔拍中版權添 ？OK， 細聲少少，多謝大家提醒。但係呢個好似唔係正版咁嘅，呢個原唱嚟嘅咩？呢個好似唔係原唱嚟嘅喎。佢應該本身首歌都有好多版啊嘛。都係細聲少少鋪，吸取大家嘅。係咪個杯啊？唔該晒，係 One Cup Coffee 㗎。呀！好食有餃。好食喎。咩啊？韭菜，可唔可以浸落你個湯度？Thank you。可唔可以俾心？我哋可以俾心機。好啊！我哋要俾心機。好啊！俾心機，我一定2026年我哋會俾心機。染金色喎。有人問咩鋪頭嚟喎？呢度係咩鋪頭？唔講俾人睇，講笑。唔知有冇分店嘅咧？佢呢個講唔講啊？佢叫咩麵話？自家麵咯。我講咗啦 ，sorry。自嘟麵咩加麵？嘟嘟麵同埋自嘟麵同埋嘟加嘟咯。嘟加嘟。有人問你《尋秦記》好唔好睇喎？好睇啊！因為其實本身咧，我係即係知道之前佢係好似係01年出噶嘛。《尋秦記》。但係我嗰陣時係冇睇過。但係咧，我琴日睇完電影版之後咧，我好想煲翻以前嘅劇集咯。首先佢又唔會睇唔明，跟住然之後古天樂真係 funny 啊！ yeah。我有睇過佢嗰啲訪問咧，有時會覺得佢好似好惡咁樣，但係佢係 Q 嘅，Q。請問阿妹同 Elsa 可以分享對自己2026嘅期望嗎？2026嘅期望，你講先啦。你唔諗到？
我希望我自己可以有多啲新嘅嘗試，想做多啲新嘅音樂。哇！彈咗落塊面咯。唔好咁。sorry。sorry。跟住然之後，我會想做多啲運動咯，都真係。好啊！我覺得我嘅自律性質開始喺年尾度減退咗。年尾因為冬眠啊。係啊，我想講啊，我覺得我真係要冬眠，即係差唔多。雖然而家冇冬天啦，即係最近呢幾日開始凍翻少少嘅時候咧，我個人係無時無刻都眼瞓。好癲喎你！係啊，我而家都話。我都耳聾26年嘅期盼，我希望自己可以勝任到所有工作，即係要做得越嚟越好啦，呢個基本啦，然後我都簡簡單單開心就好啦。最緊要又係開心。即係可以跟翻自己個心去想做嘅嘢，然後繼續做落去咯。即係呢樣嘢係好難得咯，其實都係。我覺得個人狀態好咧，你好似做咩都會順便。係。所以，當你個人一開心嘅時候，就好似所有好嘅事就會慢慢嚟咯，即係會自己係。但係我覺得要開心嘅前提係你冇去。即係你考慮咗各方嘅嘢啦，即係可能譬如一啲好現實嘅考量之後，但係你都會跟住自己個心想做嘅嘢去做，先至係會令你感受到真嘅喜悅咯。真係。哎呦，很大我真係。啱唔啱？希望2026年嘅你哋都要幸福，你哋都係。希望大家都做到。唔係張台度貼，係啊，都係我抹嘅啫。都係抹嘅。同我自己講 sorry 先。2026會唔會有機會可以聽到卡卡同 Jamie 一齊寫嗰首歌？會唔會有機會聽到我同你寫嘅歌啊？期待下啦，大家。唔知呢個都係一個好問題啊！大家要準備好2026嘅心，去期待，去等待。要做好準備先可以利用好機遇。真係。我覺得有時我哋缺嘅係嗰個信心啦。但係其實都，我覺得係越嚟越好嘅，即係講緊心態方面，喺心態方面，大家都有進步咗好多，我覺得呢一年。阿妹同啦會唔會隨時拍？啦。邊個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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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食啊！呢個湯食啊！有啲辣，真係㗎，好炸啦，但係好味。因為鹹味啊！好開心啊！原來喺度直播食嘅。係啊。少少。因為佢辣辣地咯，暖咗。好多人 miss 我哋啊！我哋都 miss 你哋啊！我
我都好 miss 大家，好耐冇見啦，真係。好耐冇見。可唔可以拍多啲唱歌 cover？好喎、可以。大家想聽啲咩歌？係咯，想聽啲咩歌？我哋而家唱啊！呢度食嘢唱俾你聽。好，唱歌一食嘢版唱歌。維維係咪入咗嚟啊？維維唔係啊？我哥就喎。誒係喎，阿 B 喎。咩事阿 B？ Hello，好耐冇見。你記唔記得我叫咩名啊？今日淨係記得我叫咩名㗎？都求姐姐咯。倒數瞓覺其實都幾好啊！我冇試過啊，有冇試過啊？咩叫倒數瞓覺？即係3、2、1。咪即係倒數嘅時候，即係12點前已經瞓着咗。我好似試過有一年係咁樣。有冇試咁啊？我捉到啲換馬。阿妹電話好靚。多謝。係水底啊！幾分之幾？好喎、慘啊！啲換馬唔離開我。呢個係咪維維嚟㗎？嗯。 It's me. Hi 妹 ，It's me. So cute. 喺邊啊？你喺屋企啊？佢而家可唔可以自己出去同朋友玩㗎？佢會去公園咯。有時我媽帶佢咯，或者。好開心喎，維維。嗯。1994喎，唱高登喎。我要唱咩先啊？未來的歌，我唱咗啦，未來的歌。Elka 姐姐 is me. Hello. So cute. Hello， 你竟然記得我啊？我哋好耐冇見㗎啦。你好似唔係好適合唱歌住喎，我哋一陣唱嗰對。好。維維幾歲？維維15年11啦，係嘛11歲啊！係啊，10歲啊，今年10歲，下年11歲啦。大家知唔知阿 B 幾時生日咧？幾時啊？應該冇乜人知，估啊！你估咗佢星座先啊？獅子座。地地。處女座。佢似啊！真係㗎，佢似睇得出啊？睇得出啊！點解睇得出啊？冇你玩嘢喎，佢喺度。唔係啊，因為好似我每一次見到佢嘅時候咧，佢個人都係有強迫症地清，即係點講咧？佢好清楚佢啲擺位又擺喺邊度啊！即係幾有條理個諗法。叻仔。9月6，爭少少。9月7，爭少少。 9月8。9月8。我祝定你下年生日快樂先啦！有人問我係咪唔舒服？做咩唔舒服啊你？佢太辣啦個面。我好舒服啊！唔係，即係我喺度諗緊唔舒服，即係佢問我瘦咗係咪因為唔舒服，但係我冇唔舒服。我令佢好舒服所以。我覺得有人9月7號。處女座，唉，我最中意處女座噶啦，冇得罪啲處女座啊！真係。但係我覺得處女座係好多好辦到大事嘅人都係處女座咯，即係一啲好分析頭腦啊，會對自己嘅嘢好有要求嘅人都係處女座咯。係啊 Yanny 都係處女座，佢都好似處女座。
都係佢除係咗佢個條理好清晰之外，即係跳唔唔係佢對某啲嘢係咯，佢可能對跳舞係咯，然後佢都有啲潔癖嘅。佢都唔係有啲啊，誇張。好食好多處女座，突然間啲處女座。係咯，我係天秤座嘅，佢都係天秤座嘅。大家聖誕去咗邊度玩啊？哇！你講起天秤座，你知唔知我前排我睇到 Threads 有一個 post 話喺度話天秤座係唔好咯，點解啊？即係喺度話天秤座係我唔記得咗啦，係咪話好虛偽啊？真係㗎？係啊。嚇！我認識嘅天秤座好真誠喎。我記得佢話係即係會營造到自己，可能有一件即係譬如當一對情侶佢哋要分手啦，跟住佢就會可能會講啲好好聽嘅説話，即係我分開係為咗你好㗎，咁樣嗰啲。唔係所有天秤座都係咁嘅，唔係，其實個個星座都會有呢啲人啊。係都係，冇得用星座嚟衡量其實。咪就係咯，我哋兩個天秤座就係好嘅。係呢個係可以 confirm。Yes。其他天秤座我唔知，係我知我哋係好啦。係。最緊要清楚自己係善良嘅。冇錯。呀。阿妹個妹好似冇食過咁滯係。咁咪溝啲水啊？點解唔食啊？你食我呢個？唔係，唔關事。唔係唔係佢，因為佢辣辣地，跟住我有啲飽啊佢。慢慢食。哇！我係你哋鄰居天蠍啊！呢個鄰居咁好笑嘅。雙魚座係點樣㗎？雙魚座幾夾嘅喎，我家姐係雙魚座咪。哦，咁佢係一個點樣嘅？我覺得雙魚座有分好嘅雙魚同唔好嘅雙魚算啦，都係一定有好有唔好嘅。但係我雙魚座係偏浪漫主義，即係會好感情行先咯。拎咗。喂阿 B 唔好打俾我住阿 B， 阿 B 唔好打俾我，你 WhatsApp 我啊，我喺呢度答你。冇射手座，我係成日俾人誤解係天蠍，但我係金牛。天蠍，我哋知道天蠍座好記仇咯。係呢個都係好出名嘅一個，啲天蠍座可以自己出嚟澄清啊！我哋業餘嘅星座，其實平時冇乜研究，但係都會有睇下。係。2025有咩難忘事喎？哇！成年就係講一樣啊！難忘事，我哋去日本咯。哦，係。係咯，呢個係好難忘，真係。其實都有好多喎，我覺得。我琴晚出即係喺度揾個相簿嗰啲相嘅時候，發現原來我哋今年你講，我斟水。好啊，即係因為我今日出嗰個 post 咧都有講到話，提醒大家要好好咁感受一下生活啊。因為我就係發現我今年咧原來比起我之前少影相咗好多啊。咩上咗好多啊？即係少影相咗好多。即係以前可能啊咩都會想影下啊，跟住我喺度諗啊，究竟我今年做過啲咩咧？
但係啲相又好似唔係好多，就睇唔到。係啊，跟住然之後就會唔記得咗。我想講，我都真係好羨慕㗎。係啊，即係做完啲嘢係可能，其實我覺得係唔好咯。即係可能以前發生過一啲好特別開心嘅嘢，但係過咗一段時間就好似個人就你話翻俾我聽，誒係喎，我發生過咁樣嘅嘢喎。係啊，但係同時間我覺得有個好就係我都好唔記仇咯。係，即係我好快會唔記得咗。都真係，我都係。嗯。但係我覺得其實唔影相係因為慢慢好似會想感受嗰個當下多啲咯。但係個問題就係，因為對於我嚟講咧，我要感受當下，同埋即係影低嗰個 moment 係我同時間可以記得。都係嘅。因為我齋感受咗，我會唔記得。都係，我哋係需要。除非係真係啲好深刻、好深刻、好深刻嘅嘢。都係嘅。如果你諗下，當我哋幾十年之後，可能當我哋50歲嘅時候，跟住我哋諗翻轉頭，我哋20歲做過啲乜嘢，跟住係唔記得晒，可能就會。係啊，真係。都係。我最近睇緊一套 Netflix 咧，唔係 Stranger Things 啦嚇，Stranger Things 我已經等緊聽日㗎啦，我可能今晚唔會瞓。仲未睇完啊！你快啲追上嚟啊！但係都爭少少啫。係。跟住我話睇緊一套 Netflix 咧，佢係講有一個女人，跟住佢本身佢係40幾歲，佢係一個媽咪嚟嘅。跟住佢就因為佢嘅婚姻就唔好啦，跟住佢就要揾工。跟住但係咧，佢周圍去揾工咧都唔請佢咯，就係因為佢個年紀好大。跟住所以最後佢就用咗個方法，佢就係扮自己20幾歲咁樣，係啊。跟住佢就一路咁樣去生活啦，一路翻工啦。但係佢係一個好盡責嘅人。跟住之後慢慢就係即係睇下佢點樣去，好似重拾翻佢嘅青春咁樣咯。即係我覺得有時係即係睇到係其實年齡都真係一個純粹數字。雖然我哋講冇乜說服力啦，但係即係你個心境年輕。咩，我哋同你講咩？好好笑，都真啊！係好睇喎，我覺得嗰套嘢，佢個節奏好好咯，我覺得係嗰啲7季啊，有成即係可能20分鐘一集咁樣嗰啲。佢叫 Younger，年輕一代。我好中意睇呢啲好多季嘅美劇。有排追啊！你睇過？我 OK 有食過。OK，都真係辣喎佢。值得。2025繼續有你哋好開心，今年見面機會雖然好少，但會一直陪住你哋行落去。多謝你哋最尾一日都開 live 陪我哋，希望2026有多啲活動可以見到你哋。耶！多謝你哋陪住我哋，我哋個心，你哋永遠都喺入邊。呢個係咪左邊？係。你哋就喺呢個心入邊。有相機盲盒應該可以影多咗。相機盲盒係乜嘢啊？係咪就係嗰個細細粒嗰啲？如果 Elka 啱啱換咗新手機啊，同大家宣佈一下。好嘢！用咗3年嘅電話終於可以換啦！你換咗新手機，你下年嘅目標，不如你試下一日都有一張相啦。每日一張相咯。每日一張，至少一張相。好啊！我哋應該要記錄多啲。係，其實都真係，當我哋年紀大拎翻啲相出嚟睇嘅時候，都幾開心。我呢個係微辣。天蠍座表示唔係記仇。係咩？唔係記仇啊！我認識嘅所有天蠍座都好記仇。我覺得記仇唔一定係一個貶義嘅嘢嚟嘅，即係你會記得咯。天蠍座記性好。同埋即係咁，其實係好好嘅喎。我覺得會記仇嘅人會識得去保護自己多啲咯。我覺得，即係你知道發生過咁樣嘅嘢會傷害咗自己，咁你就會知道有啲嘢係要保護自己咁。我覺得其實係好好嘅喎。水瓶座啊，我淨係知水瓶座有啲奇怪啊。水瓶座成日喊㗎嘛，係咪啊？因為我就會去
別印出我淚水。Blue blue blue Christmas。阿妹食咁少唔得㗎。知道。其實我哋兩個係咪喺 LT 入邊嚟講算係細食嘅兩個？都好似越嚟越細食咯，你細食啲啦係嘛？你細食啲。一期一期嘅。係，我都係一時時。係啊。有時可以成碗飯都食晒，又有時可以食兩啖已經飽。係啊。我哋個胃係橡膠路飛啊！我最近睇緊《海賊王》。真係啊！啱啱睇，因為我睇咗真人版，跟住之後就覺得好好睇，跟住就決定要追埋佢個動漫版。真人版好耐喎，第一集我除咗係開嚟睇好似係咪？咪咪啊嘛，你肯定同咪咪睇啦，我冇睇過，因為好睇喎真人版，跟住之後就覺得追佢個動漫啦，要開始。咩意思啊？會元素。想問你哋飽了係啊，我哋飽啦。飽啦。但係我哋會慢慢食晒佢嘅，食到唔會嘥嘢嘅，放心。我可能要嘥嘢。需要啲時間去休息㗎，我哋。下年 One Piece 有重製，真咩？咁我咪要等到下年啦？唔係喎，我應該要睇住先咯。我太慢啦。仲好多季係咪？係啊，好多好似好多集。睇到邊？睇到我係喺嗰個佢個真人版就係講到佢集齊咗佢嗰啲隊友嘛，即係集齊咗咩南美啊，咩 Zoro 啊，跟住 Usopp 啊，跟住集齊咗幾個人啦，總之跟住佢哋出發，跟住就去嗰個咩航話，嗰個叫咩航話嗰度，跟住之後我就跟住動畫版咧，我就由頭開始睇，就睇到去講嗰個鯨魚嗰度啊，過一個鯨魚，啱啱過一個鯨魚，跟住去到佢哋有一個小鎮，跟住有個公主咁樣。但我覺得佢動畫版係多，即係佢日常啲咯，我會覺得佢好陪伴形式啊，要睇好耐，我覺得呢啲，即係可能譬如食飯嘅時候開嚟睇咁樣。係啊，偉大航道 ，yes。好，叉住先。你有冇啲咩睇緊啊 Stranger Things， 你快啲睇啦！喂，我要第5季，我要等一陣啊，叉個點先。咦？點解唔得嘅？你試下另外一邊啦。佢有一條，我有一條係哦，可能係另外一邊，睇下先。齋叉 Type C。睇下先。呢條。Why？ Yeah。講起 Stranger Things，我要換衫啊，唔好意思。你幾時？你喺邊度買㗎嗰陣時？我好想要啊！呢個，快啲俾大家睇下。好。喂，你都着啊！我有兩。好啊，耶！哇！但我驚整污糟喎食嘢。你着住先啦。好。Sorry。好 happy 啊！我而家係 Hellfire Club 嘅成員啦。我見到 Dustin 俾人扯爛咗件衫嘅嗰一下，我都好想幫佢聯翻件衫，跟住然之後拎嚟着。好科幻我哋。係啊！大家有冇睇 Stranger Things 啊？係。我想同大家一齊討論啲劇情，係啊但係我而家係
唔可以講第5季嘅嘢，你未睇晒我未第5季，睇晒千祈唔好講。千祈唔好講。但係咧，我有見到啲人話覺得第5季係咁多季裏面最唔好睇咯。真係㗎？嗯，但係我覺得有某1、2集係真係有少少沉嘅，但係佢個故事你睇落去，你睇到第4集你就知嘅啦。你睇到第4集未？未啊，我睇到第2集就好似係。我睇唔到佢講咩，好彩啫。我好緊張啊！啲劇情好癲啊！呢幾日我係咁啲 reels 都係全部都係 Stranger Things。係啊，係咁彈 Stranger Things 佢啲訪問啊，Millie Bobby Brown 啊，係有佢哋嗰啲 NG 片好笑。咁其實我有啲唔捨得去大結局咯，我好唔捨得會唔會啊！喊啊由中學你覺得睇㗎啦，已經係。係喎。係啊，我係近排先開始睇㗎，所以就有心唔怕遲㗎，遲加入早加入都係 Stranger Things 嘅大家庭。 Yes。我琴日買咗隻杯嘅 Stranger Things 嘅杯。雖然睇相都靚，但係睇直播真人仲靚過啲相。多謝。佢係咪講緊我哋嘅？定係講緊？所以可能唔係講緊我哋嘅喎。有冇睇《黑白大廚2》啊？冇喎。冇黑白大廚，我開咗幾次我都睇唔到落去咯。點解嘅？我好少睇煮嘢食節目。但我最近都有開始嘗試煮嘢食，研究下氣炸鍋嘅料理。我以為你講啲咩偉大菜式。哇！氣炸鍋真係好偉大㗎，氣炸鍋真係好偉大。你知唔知係乜嘢你抌落去佢都可以整熟㗎喎？我將你抌落去先，將你抌落去。跟住你就熟咗，我同你熟咗啦。食得啦。咩啊？氣炸鍋真係好好。有冇同 Time 先慶祝生日？我哋有緊時間已經。係啊。但係我哋天秤座嗰3個都未食㗎。天秤座嘅生日飯未食，但我哋食咗蛋糕咯。係，我哋食咗蛋糕。同埋我哋都有嘢做，餐爺都有嘢做。落場煮啦，落場煮我就一嘢氣炸鍋咯喎。但係氣炸鍋真係掂㗎。我呢個冇氣炸鍋，跟住你就唔識煮嘢食。但係我有整，唔係佢有整翻一個多士都好好食㗎。我整過一個嗰個係咪 Fine Print 啊？即係有一間好出名嘅多士咧，佢上面係搽啲 ricotta cheese，跟住再加藍莓，再加蜜糖，跟住之後我有嘗試過自己整。好食。有人話件衫咁 sexy，係咪我呢件啊？係啊 Hellfire Club 一定唔係你啦。梗唔係啦，黐線。前男友多士係喎，好似真係叫前男友多士喎。咩叫前男友多士？呢個好似係一個韓國嘅叫法咯，即係你嗰隻 toast。嚇，咁點解係前男友啊？我唔記得咗個解釋係啲咩啦，但係因為你會掛住，係咪啊？可能係喎，唔係好記得。因為又愛又恨，可能係喎，係咪？可能係喎。有冇 LT 廚房爆炸咗啦，冇咗啦？但係其實講真啦係，LT 嘅人大部分都識唔識煮嘢食咧？咩？唔可以講識咯，我而家係識㗎，你都係見過嗰啲㗎嘛？咁我都可以叫識咯，其實。咁，我覺得因為嗱，我上次同咪咪喺度煮嘢食啦，跟住咧你哋個意粉係啦，跟住然之後我發現咧，咪咪比我想象中隨意。隨心，即係你問佢落幾多，係啦，但係所以佢呢啲就係天才咯。但係煮嘢食係好靠呢個直覺，直覺係真係直覺咯。我問佢你要落幾多啊？是但咯。
夠㗎啦，夠啦。夠㗎啦。離線找真愛，十分撞界啊！哦，離線找真愛好似有撳過睇過2集喎，係咪講緊喺佢哋抌晒唔知4個男4個女喺一個韓國嘅係咪啊？跟住要喺個島度揾大家，得張地圖㗎嘛，好似係。哦，好似係冇得見大家嘅，我覺得。即係玩荒島野外求生嗰啲 friend。類似啦，即係你要拎張地圖，你本身都唔知道每一個嘅參賽者係咩樣嘅，你就要去一個地方度揾佢出嚟。其實嗰個地方可能好大，嗯，你就要話喺嗰一日睇下會唔會有一個人同你拎住同一張嘢嗯，咁樣咯，好似係咁，我唔係好記得係咪呢一套。成熟咗喎。我而家有5成熟。你而家有幾多成熟啊？全熟。如果就咁冇處理食材就氣炸鍋唔算整嘢食，咁我梗係有處理啦。How？嗱，我分享我最中意嘅2道菜式啊！整咗3個好 proud of 嘅菜式。第一個就係三文魚。三文魚其實都冇乜技巧㗎啦，即係你攞嗰個紙啦，跟住擺上去啦。唔係你要印乾佢啲水先，解咗之後。Yeah，genius。我有 sense 㗎，跟住搽啲油上去啦。哇 ！Oh my god！跟住之後再咁樣熟嗰啲黑椒上去啦。哇！我中意食淡啲，所以我唔落鹽就。好有架勢啊你！梗係啦，大廚，你應該要參加黑白大廚。真啊！我要參加黑白氣炸鍋大廚。咪不如你搞我。氣炸鍋大廚幾好。其實係啊。我哋喺度鬥氣炸鍋，究竟可以整到氣炸鍋料理。我整過一個最複雜嘅料理係氣炸鍋，因為我都係嗰個蝦嗰個咩？係蝦，但係其實佢都好簡單，就係買咗嚿薯仔。好笑啊！你講啊！跟住之後咧，切薄片，唔係要去咗皮先，唔係洗咗佢先。薯仔洗，去皮，去完皮切薄片，跟住之後咧就攞個碗，然後放晒啲薄片落去，然後落鹽。跟住等佢一陣，等佢出水。哇！識出水啊！因為咧呢個步驟好緊要啊，因為咧佢好硬，你要包嘢喺裡面嘅，要等佢變腍。跟住咧再買蝦滑，然後咧再自己切啲蘆筍粒粒啦，跟住再加啲粟米粒粒啦，跟住個蝦滑撈啦，跟住就包落去，跟住就氣炸鍋佢好好食。哇！就唔使其他調味料啦。我冇落其他調味料咯，因為佢其實我覺得，但係我都覺得好夠味咯。我中意食淡啲啲嘢。正啊！我未食過啊。我下次整俾你食啊！好啊。叫前解釋喎。叫前男友多士，因為佢係太好食到嗰個女仔問翻個 ex 點整。哦，原來係咁樣嘅故事，幾搞笑喎！咁如果我問你問我點整嘅話，咁係咪啊？朋友蝦滑薯仔。你可唔可以幫你自己呢一個氣炸鍋菜式改翻個名咧？改翻個有氣勢啲嘅名啦，你唔好就咁咩薯仔蝦滑啦。我知。包包，哈哈哈！包哈，算啦，我唔叻改名。好有霸氣啊！好。Elka 廚藝好咗好幾多？哇！請你舉例子。我覺得我自己即係大家唔好真係睇，即係之前睇嗰個寫得嗰個係我哋拍嗰個係咩啊？困獸鬥。唔好真係俾個困獸鬥嚇親。係困獸鬥已經唔係我哋嚟㗎啦。係都已經2-3年前、2年前啦。係啊，人會進步㗎嘛。啱啊，係就係喺呢2年時間度，我進步成為呢一個嘅超級屋企大廚神。幫你交個。
飽喎！我而家係會我個拿手菜係公仔麵。你問我問題啊？好。我想問下 Elka 大廚啊，你嘅拿手菜係啲乜嘢咧？薯仔炆排骨。薯仔炆排骨。咁我想問下，你有冇啲咩秘技喺裏面先至可以整得咁好食嘅咧？要煎一煎啲薯仔之後，再攞落去炆。哇！咁呢一個步驟係你會除咗喺材料上，你仲有啲咩特別嘅特別嘅醬料喺裏面啊？可以加少少紹興酒啦。有生抽、老抽，有呢個嘅，突然之間唔記得咗佢叫咩名添。黃糖。哦 ，nice。跟住可以加少少蜜糖。哇！少少。袋錢落你袋啊！呀！袋錢落你袋啊！廚神，大廚神。傻傻地。我煮嘢食就係不停，係唔咩啊？就係唔停加鹽，我係咁落鹽。好鹹。係咯。我試過煎個牛扒，好鹹。佢醃佢嘅時候攞太多鹽，落太多鹽係你嘅辣會超標。係喎。咦，我哋好似係咪好耐冇？係喎，我哋碌得好慢。氣炸之鬼，多謝大家。煮三文魚好難失手嘅啲人話。唔係咁簡單㗎，OK？你要首先你要清潔得佢好乾淨啦，然後你嗰條三文魚你要 make sure 佢係一個好健康嘅狀態啦，OK？然後你放入個氣炸鍋，你又要打開佢，又要閂翻佢，仲要校度數，仲要校時間，你校錯咗就唔得㗎啦，OK？係啊，好難㗎。好 difficult 㗎，you know？喂，問下各大氣炸鍋廠商啊，做代言人。哇！希望咁多位廠商見到我哋呢個 live 嘅時候咧，就我哋兩個一個就可以煮嘢食啦，一個氣炸鍋非常之勁嘅料理師啦。Yes。咁我哋兩個都可以做到呢個好好嘅代言人嘅。係。等我戴翻副眼鏡先，我要專業少少。係。咁即係而家我哋兩個屋企都係好需要一個好好嘅氣炸鍋啦。我哋要整一個封面啊，嗰啲武澤天王嗰啲。點解咁矮嘅？cap 低我哋呢個樣 ，send 去俾你啲朋友。如果係做氣炸鍋嘅話，我哋一定要出翻本廚藝料理。係激氣到爆炸，咁係咪叫氣炸？爆炸喎！爆炸喎！ Yanny 哈哈玩，哇！我哋好耐冇。誒係喎 ，Hello Candy 媽，新年快樂！新年快樂！識分糖鹽味啊？有人問你。梗係識啦。而家分啦，你講啊，點分啊？嚇！靠直覺咯。直覺又靠直覺。咩啊？糖係會令令地噶嘛？唔係鹽先係令令地咩？我都唔知其實。咩糖係會令令地噶嘛？如果佢有一日唔令咧，如果係有一日唔令熄咗燈咁樣，點佢唔算咧？咁你會唔會熄咗燈煮嘢食啊？咁假設你屋企停電啦，我打停電就唔會煮嘢食。尋秦記有冇睇？好睇。2025三文魚氣炸之鬼啊！你係氣炸之鬼。中意眼鏡碌阿妹。多謝。sorry。仲記得有客戶有 LT。點算啊？我哋好好強我哋係咪？好 cam 喎，我哋真係好 cam。講整三文魚嘅時候，佢語氣咁似 Jamie。係咩？氣炸鍋大王。我要碌到底喎。係啊。哇！好飽。哇！
唔好誤會啊！我呢個唔係肚腩嚟，係條褲嚟。攞出嚟。得唔准睇你個頭頭，你個頭頭唔俾睇㗎。搞爆100蚊用晒未？咩100蚊？咩100蚊？哦，墨魚遊戲嗰100蚊啊！哦，要問翻阿蛋喎。阿妹姐姐 Hello，啲人叫姐姐。邊個係阿妹定姐姐？阿妹姐姐，阿妹姐姐，阿妹姐姐。Zootopia 2會唔會2刷？我未睇啊。好睇喎，會唔會2刷啊？我又覺得未去到2刷嘅。好難猜。但係如果我身邊我有朋友未睇嘅話咧，我係會陪佢睇多次嘅。你身邊有朋友未睇嘅話，係喎。我哋話睇啊。係啊。好啊。上咗銅鑼灣見到你喎，同 Jamie 喎。哦，銅鑼灣。銅鑼灣邊個揸 fit 啊？我有同 Jamie 去銅鑼灣咩？我唔係好記得，sorry。你睇下我就係咁善忘嘅咯。即係你話如果我唔用電話記錄低嘅話，我真係唔會記得我幾時去過邊度。係。好危險啊！慘我會唔記得點樣翻屋企啊？我會要問咩？因為喺條街度有冇人執佢翻屋企啊！我袋出路俾媽媽。卡豬有咗阿妹 B B。啊！我好負責任㗎。媽媽愛媽媽。聽下先。好奇怪呢個畫面慘啊！係啊。嚟緊想畫機械人打怪獸，你哋想做機械人定怪獸？我想做怪獸。好啊，你做怪獸啊！好啊我要做機械我人。想做怪獸啊！可唔可以似係 Stranger Things 嗰條？哇，咁高勁！我可唔可以畫到我有超能力啊？我好想好似咧。 Eleven 流鼻血喎，跟住。喂啊，講咩啊？要劇透啊！你唔知㗎，你唔知㗎。啊真係咩？我想試下，我會唔會可以真係有超能力？你俾我集中一下先。使唔使俾個黑色嘅帶俾你包隻眼？哇！喂，我真係有喎！我呢個我琴日出去嗰個咩先？你試下。絲帶，但係其實佢係，唔係啊，唔好奇怪呢個畫面，仲要係佢係 lace 嚟嘅咩？我要爆溫啊！啲人教點樣整啊，係咁樣，跟住唔知點樣卡，跟住卡，跟住卡。我唔記得咗，搞錯啊！我唔記得咗，但係嗰個人整得好似嘅，唔知點樣卡，去卡。咁我可以反扮飛上天嘅喎。你試下。冇啊，反扮有啲樣衰啊嘛。大家唔知道，但係其實 Elka 翻白眼係佢會喂呀佢有特別嘅技能。冇人知嘅呢個，冇人知嘅。你兩個好有趣啊！睇住你笑，我都笑咗。笑埋啊！寡人笑咗，笑埋又。佢兩個真係好幽默。去上去。幽默。好煩啊！哎呦，流咗俾佢先傾係咩意思啊？
你講緊 Eleven，係啊，先傾咩啊？傾咩啊？先至得咯，係嘛？即係意思。我哋要整起個電話。我哋有超能力嘅，咁我諗你想你嘅編號係幾多啊？我要做333，我要做 17啦，我叫。 17啊！我要做333。阿妹超能力咪就係有過人嘅能力。個人嘅實力，哦，sorry，個人嘅實力即係咩啊？我唔知。Hello，我是 Ruby Seven 和你們一齊跳舞的妹妹啊！ Hello，好耐冇見。 Hello，食下就會食咗好多啊！真係唔唔可可以啦，你唔可以啊！好飽啊！真係，其實我都飽。阿妹有治癒大家嘅超能力啊！咁好我好開心過聽到呢個嘢。如果係就好啦。你可以治癒我咯。有冇啲咩想同2025嘅自己講？哇好哦！多喎。咩？中咗。你講啊，慢慢講啊。2025嘅 app 係辛苦啦。2025嘅唔會辛苦啦。講完咁多先啦 ，thank you。 2025喂，有呢個啊！嗯，沙灘唔及女，估一個藝人。沙灘唔及女，古天樂。乜嘢都估古天樂。等先，及女啊，望不望望着你好，也許更易濃於水的3個字。沙灘唔及女啊！沙灘唔及女，奇怪，因為唔會咯，因為沙灘一定要及女咯。我都會及女。有啲咩啊？沙灘唔及女嘅時候，即係你盲咗，開估啊唔該。請開估。可唔可以講起身啦？俾我做鬧鐘。起身啦！夠鐘起身啦！咕咕咕咕。李斯啊？點解啊？因為咩都係咯。咩意思啊？因為思妮中文名係李斯。我李斯。等一秒，欣賞你。哇！我好飽喎，我食糖喎。食啊！甜品第二個位嘛。冇喎，冇糖食喎。嚇！你可以食朱古力餅餅。咁仲飽。其實當年真答案係流心油啊，因為叫流心油啊。流心油。我有個表妹叫李心柔。
話瘦咗唔係咯，有啊，冇啊，有啊，真心嘅，有啊，我自己知道㗎。我明白。係啊，呢樣係自己我先自己知道㗎。肥咗喺肥咗你應該肥。好慘啊！啲人入到嚟睇到兩個白痴仔喺度。係啊。Christmas。一條龍殺咗巴斯光年叫咩名？殺龍巴斯好勁喎！咁快嘅？係咪啊？應該係。可以睇好耐喎啲人話，但係我哋好無聊喎，真係可以唔講嘢都得㗎。你哋想我哋開到幾點啊？哇！佢哋應該可能想睇到2026年嘅完結咯。開足365日。係啊，咪睇到我哋瞓覺。但 IG 有限時喎，好似。哦，係咩？係啊。你哋 MBTI 係咩啊 ENFP。 ？INFP，我係 I 啊。我覺得我又變咗咯，可能。成日都係咁講。做啊！而家即刻做啊！黐線，我唔想，我好攰啊，好眼瞓啊。點解啊？哇！你諗下，我成日都好，即係成日都眼瞓。係啊，即係做咗下嘅時候眼瞓就唔係咁好，我就會亂填啲答案。啊！會同 Elka 一齊講一隻顏色喎，即係我哋咪3、2、1一齊講。好啊，等先。我諗到啦。 OK， 3、2、1，紅色。零夾喎呢個，零夾喎。 Oh my god！You see？ Red。hot red。 Yeah。 hot chili pepper。咁好笑喎我哋個樣。Better watch out, you better not cry。但係我覺得好似今年好似好冇呢個年尾嘅感覺咯。我好覺喎，唔知點解。即係好似住嗰聲，突然間就話最後一日啦，都唔似。但係我反而我覺得呢一年過得好慢。真係㗎？有慢有快咯。係開心嘅時候就會過得快咯。係。喂，繼續玩默契遊戲喎。好啊。默契遊戲係咪即係你噏一個嘢，跟住之後直到我哋講到同一樣嘢？幾好喎！呢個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呢個遊戲？佢係我哋而家兩個人要憑空諗一樣嘢，而嗰兩個詞語咧係詞語嚟嘅。然之後嗰兩樣詞語咧就要揾一個有共通點嘅詞語再講。嗯。要講到大家中同一個字為止。 yes 好。好啦，準備啦喎，我諗好啦已經。OK，準備。 3、2，檸檬茶。Stranger Things 檸檬茶。等陣先。OK。 Stranger Things 檸檬茶。OK。好。 3、2、1，大結局。薯片。哎呀，大結局薯片啊！大結局薯片，哇！好唔拉更嘅呢樣嘢。係咯，係咪一定要名詞㗎？我想問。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一定要係動詞都得㗎。動詞都得。好。準備。等陣先，唔好準備住。OK。3、2、1，聽一齊日。睇。我一齊睇啊！幾好喎！聽日一齊睇。
Stranger Things 第幾個？我哋好似宣傳咁，係啊，係咪完咗啦？已經完咗啦第一關。你哋有冇去過屯門？有啊。嗯，我婆婆係住屯門。啲婆婆啊？嗯。係咪冇唇膏啦？都有啲啊，你食啲辣嘢就會有自然嘅唇膏，好似咁。喂啊，好地獄啊呢個，我唔講。哦，真係㗎？係啊。唉，佢一睇就睇到出係自家麵。咁犀利嘅。你果然係。有冇食大堡冰室？未喎，冇喎。對於肉餅冇乜特別好大嘅。我公公整嘅肉餅好好食㗎。真係㗎？嗯，佢中間有個蛋黃，以前都成日食。咚咚咚咚。Good Lord like Christmas。我哋自行過聖誕，耶！攞下啲聖誕嘢先。攞啊！你睇下我屋企隨手拎到一個聖誕裝飾，哇好痕啊！哇好痕啊！係咁樣啦。哇，好痕喎真係，好吉啊！你咁樣護住佢啫。算唔得住嗌？點嗌啊？而家9點10點啫喎，好喎。今日應該係好開心㗎嘛。今日要開始嗌個珍珠奶茶先。嘟嘟嘟嘟嘟。你哋見證我哋一齊嗌珍珠奶茶。我知道我哋要同2025年嘅自己講咩咧？講咩啊？唔好飲咁多珍珠奶茶咁。我哋要講，我哋真心講咧，我哋真心講一啲嘢。好啊。出唔出得街喎嗰啲？你哋會喊啊？唔會啊。你講啊！我講，我覺得我哋好叻咯。我都覺啊，你會唔會喊啊？我唔會啊。佢想喊啦，但係有我唔啲。喊㗎，佢有啲想唔喊㗎。我都覺得你好叻啊！我哋好叻啊！我哋去到今日，行到呢一個階級好叻㗎。唔係呢個，即係嗰一個 step，你明唔明啊？係即係嗰一級啊。我覺得係，即係你每一年都會遇到唔同嘢㗎啦，即係可能每個人都會有幾年係特別有啲嘢咁樣，但係其實點解會覺得自己叻係？我覺得叻個位係我哋冇變成一啲我哋唔中意嘅自己咯，即係我哋都仲係，我會好覺得呢樣嘢係都已經好值得俾個叻自己。啱，真係。我哋冇變成一啲唔想變。非常認同你。唔知聽唔聽到嘅咧咁遠？應該聽到係嘛？收音好勁喎，應該係嘛？喂呀！我以前，咦？有咩好咧？哇！我鼻好痕啊！啊冇啦，我驚你鼻敏感。好痕啊！我條頸又痕，鼻又痕。有咩好咧？你飲唔飲啊？你嗌咩？你係咪淨係想飲我啲啊？好啊。唔好啊！好啊，飲一茶攞杯。咁試下呢間喎，冇試過呢間。齋茶嚟嘅喎。After Free 係咪即係阿凡達。阿凡達？冇喎，其實我1、2都冇睇過。
我有睇啊，但係我以前咧成細因為覺得好恐怖係啊，我第一啊！季嘅時候覺得佢好恐怖啦。係啊，細個覺得好恐怖，就冇專登開嚟睇。呢個吸唔吸引到你啊？吸引到啊！哎呀，我飲。好靚。你知我今日晏晝本身想飲喎，但係佢個運費好貴。咁我哋而家佢零運費啊，點解嘅咁犀利？好嘢。因為好近啊嘛。好。 OK。你有冇覺得2025好快過？啱啱就係覺得話，好似我自己覺得好快咯，大家球覺得好耐咯。係啊。我覺得好似人大個咗，就好似一年比一年快咯啲時間。我係咯，其實係嘅，我覺得係開始你20歲之後咧，係啊。唔知係咪你嘅生活多姿多彩咗，開心啲嘅時候，即係多啲嘢玩，嗯。多啲開心嘅接觸嘅時候，啲時間都過得特別快。係啊。但我覺得其實今年都好重要嘅一年嚟嘅。嗯，係。真係。好重要。好嚟緊。 iPhone 17啊，有人睇到你係。唔係我呢個係，我唔係想換㗎。佢壞咗啊，所以佢冇得。係啊。佢個人都壞咗。Fire and Ash， 記住要好好多謝自己。 Yes。 keep 住初心就會 refer 咗去陸永會80個訪問，我都有睇啊！我都有睇啊！我都有睇啊！我最近好中意睇會80嘅讀書分享，即係佢嗰啲書本，成日跑步嘅時候會開住嚟聽，同埋佢嗰啲人物專訪嗰啲都好好咯，我覺得。會80。係。Nice。會學到好多嘢真係。真係。我而家咁飽，加唔加呢個好啊？加嘢好啊！加。點解咧？好。 It's beginning to look a lot like Christmas。哇！你 iPad 最咁正啊！嗯。好正。佢係新嘅呢個。嗯。Keep me warm。咁好嘅，點解你哋？你哋唔走嘅？係咯。咁講人走嚟㗎？倒數有冇提子啊？我哋買咗啊！我哋啱啱測試咗一次，係唔成功。係好難㗎！你做咩買咁大粒提子啊？唔係啊，你得呢隻揀咋？哦，好少少。 11。少哇！哎呀，透翻過嚟少少先，得唔得？有冇過翻嚟啊？好似要吞住過嘅。係咯。得啦。哎呀，係。OK。有啲飽喎。你唔飲啊？加唔加呢個好？加。好飽喎，但係唔緊要。都係冇咗呢個就。我哋要飽住過2026㗎嘛。好啊，好飽。啱唔啱先？誒，呢碗嘢我可以。我覺得我可以留翻26年再食咯呢碗。嘢。請表演食提子。我哋一陣間可以試多一次。好啊。要匿喺台底食，係喎，要匿喺台底喎。推出台仔。係塞唔塞到？但係個台仔係我個頭塞落去都有啲問水。Christmas, Christmas。你買冇呀？鴨絲。
淡仔食剩好多。呢個唔係淡仔嚟嘅，呢個係寬麵。有冇人想食啊？我想食有冇口水咩？好啊！啲人會唔會覺得我哋好嘔心㗎？唔好理人哋啫。唔好理人啫。有人話想食喎，好啊！我餵大家食啊！得唔得啊？成唔成功啊？唔知喎，食唔食到啊？我哋真係好無聊，我哋傾多陣，我哋收線。好啊！我驚大家會一直記住咗我哋咁無聊嘅。刀刀刀喎，刀好封面刀刀刀刀。到我本身我唔知係我唔知係咩？唔好掉低我哋嚇！邊度掉低你哋啊？好啊！唔好咁講啦。咁講啦。哦，即係你講緊話唔好掉低個 live 係嘛？真係喊喎！嚇？做咩喊啊？我冇事啊！你做咩喊？好辣啊！呢個做咩喊，Don't leave 喎。 ？Don't leave。我朋友瓜瓜就嚟生日啊！呱呱，可唔可以同佢講聲瓜日快樂？瓜日快樂，呱呱。好笑。點解你哋滿嘢食幾多嚟㗎？因為我哋要留翻下年繼續食。係啊。下年要繼續一齊行。我哋要繼續一齊行。你哋下年去迪士尼啊？我都想，好耐冇去過迪士尼啦，我哋 baby。係喎，去啊！下年去迪士尼。今年冇得啦，下年去。多謝你哋出席 Clockenflap 同埋冇架子合照，心地超好，諗起都超開心。多謝。喺呢度睇好似冇唇膏咁。我哋冇架子，但我哋有筷子。起唔到身。OK。睇下你呢個先。有人問點減肥喎？點減肥啊？你問阿妹啊，阿妹最勁。做運動咯，做運動，然後做運動跑步咯。要睇下你會好中意食零食嘅話，咁你就要盡量試下唔好食零食咯。即係少少咁樣減，但係千祈唔可以咧。啊，我知啦，即係你唔可以太過一下子話要減肥，然後就咩都唔食咯，因為會
好容易會令到自己個心情唔好。你心情唔好咧，你係越難減噶咯，所以一定要用一個舒服嘅節奏去慢慢減少，可能食啲清啲嘅嘢啊，即係揀啲唔好咁多油鹽糖啊咁樣嗰啲嘢，跟住同埋試下做少少運動咯，即係要咁樣慢慢開始咯，千祈唔好有壓力咁樣去減，因為一定唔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提示。我覺得應該係每一個人減肥方法應該都有啲唔同。係咯係咯，但係我有好多佢話有冇斷食，我有試過其實我而家係如果我可以嘅話，我都會係一日一餐咯。呢個係我第一餐。嚇！真係㗎？係。但係其實係我唔知道咁樣係咪一個好嘅做法，但係我個感覺係舒服咯。係，所以都要跟翻自己。係啊，究竟嗰個係啊，自己 handle 唔 handle 到？嗯。咪做緊減肥嘅方法，唔食晒碗米線。其實都係嘅，食到7成飽就停啦，呢個都係咯。哇！我哋唔係7成飽喎，感覺。係啊。我可以慢慢諗下再講。上次個 Stranger Things 織完未？我已經織咗一隻 Demogorgon，但係佢係咁細隻嘅啫。你等陣要。好，我想買紅色嘅冷翻嚟，因為我屋企得粉紅色，所以我自己整個粉紅色。我想要喎。好，多謝豬豬。你知唔知我琴日咧，我去咗 pop up store 睇啦。跟住然之後佢咧，因為官方出咗一隻公仔。咁佢就花花啦，跟住後面咧就佢有啲大隻。咁樣噶，都係一個鎖匙扣咯。但係我覺得，如果佢一隻咁大隻嘅鎖匙扣掛喺平時我哋啲袋度會太大隻，所以我就冇買。幾錢啊？但係百幾蚊好似。咁佢哇！佢都唔係好貴㗎咯，其實佢成個嘢一件 hoodie 好似500幾咯。都接受到。係咯，佢做工坊喎。係啊。想知卡唇膏色號邊度？呢一個係點讀啊？Laka 303。303係我嘅粒美妝 YouTuber， 見唔見到啊？佢已經俾我用到咁噶啦，佢係咁噶。好啦，幫我搽。係。真係頂唔順我哋兩個好煩。有提子味嘅。唔係佢都真係有提子味。係咯，好香喎呢個。係啊，好香㗎。我覺得嗰個好好用咯，其實。係咯，我見你個嘴幾靚。係啊，我個嘴靚就得啦，唔使錫咯。抹咗落隻手度。我想去廁所啊！去啊！你喺度同大家傾偈先啦。好啊。飲好多水。Alpha，定係我要生日，咁我哋同你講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啲人問有冇織頸巾俾自己啊？你冇喎。冇啊，佢冇。但係上年我收到一個親手織嘅頸巾，我今年都有戴啊。哦，係啊。好 sweet 啊！有個親手織嘅頸巾。好驚收到請我生日。好啊！1月7號生日，可唔可以同你講生日快樂？生日快樂！睇下先，而家自己一個喺度嘅，已經好耐冇開 live 啦，好似有啲唔係好習慣開 live 嘅我，唔知你哋明唔明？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想知最近都做緊咩啊？我最近買咗一本顏色簿同埋一個48色嘅顏色筆。我最近係靠呢一個嘅油顏色嚟平靜我自己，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大家可以試下。我哋會一路聽住歌，跟住然之後就喺度油顏色，
又或者係睇住 YouTube 嘅片喺度有顏色，跟住我就會覺得好治愈、好正。我嘅心情就此地平靜了。哇！我有雙下巴喎，啱啱呢個角度，sorry，嚇親大家。邊個話我瘦咗嗰啲咧？自己睇下，見唔見到我雙下巴？啊！幾時再過嚟澳門玩？係一個好問題。下個禮拜佢話，下個禮拜，我哋得閒就會過去玩㗎啦。其實。我要食嗰個雞蛋仔。蛋球仔啊！佢叫。蛋球仔。係啊。希望可以開多啲 live 啊！好啊。好啊！佢話。佢問卡妹幾時一齊再打排球啊？下個禮拜。佢又話下個禮拜喎，下個禮拜好多嘢做喎，咁我哋肥咗又瘦咗，可能我肥咗喺塊面度咯。但其實我全身都冇瘦過㗎，其實。Everybody。好搞笑啊！啲人撳入去阿妹個 live 度，跟住然之後就見到我用呢個姿勢坐喺度，都幾好笑。Hello， 阿妹去咗廁所啊！而家入嚟咁多位，睇下先。Elka 嚟緊有冇想合作嘅人？阿妹。希望妹豬食翻多啲。其實我哋最近都真係食多咗好多嘢㗎啦。我諗 Yanny 更加係稱霸啦。霸氣姿勢啊！啲人話我霸氣啊！好霸氣。係啊。健康就好了。佢個 cam 後面跳緊舞。我發現係咪真係太耐冇開 live 咧？我個人咧唔係好開始唔係好識講嘢。咁就要開多啲啦。哎呀！阿妹1月18號會唔會揸馬10K？我冇報到啊，今年。嗯。但我有啲想參加 Hyrox 咯，有啲想挑戰。你想唔想挑戰啊？想啊！一齊挑戰唔想啊！我會支持你㗎。卡姐。卡姐。 Hello。見到個影跳緊舞啊！啱啱。嚇！真係咩？有啊！真係，好似真係有。阿妹，你今年會唔會跑馬拉松啊？今年完咯喎！今年即係今日會唔會跑馬拉松？今日應該未必跑啦。佢跑得嚟都已經12點啦。係。我多數其實我成日都喺跑步機度跑步。叫 Yanny 過嚟食埋碗麵啊！幾好喎！佢可能真係會為咗碗麵過嚟。好味啊 Yanny！Yanny 仲有提子食添啊！妹同 Elka 可唔可以講 Sally 今年 Math 同 Science 都唔好 fail。Sally 你今年 Math 同埋 Math 同埋 Science 都唔好 fail。加油！加油！唔係唔好 fail， 係盡力考得好好，盡全力就得㗎啦。
好笑我哋呢個 live 係完全唔知喺度做緊啲咩我係完。全唔知做咩呢個就係咪睇 live 嘅？樂趣。咁應該問你下年嗰個渣打馬拉松你會唔會去跑？下年個渣打馬拉松我冇報到啊，但我真係有啲想試下挑戰 High Rocks。 Go, let's go, baby！ Let's go 係咪啊？唔係我啊，係 you let's go，you 叫 let's 埋 go！一齊玩啦！我對於體能嘅嘢真係唔得㗎，我會嘔㗎。嘔完就會突破到自己，我嘔唔得㗎。但係都係玩啫，你唔使好大壓力㗎。挑戰下自己，俾個目標自己挑戰下。可以喺第二方面咯，我覺得係咩方面想挑戰自己咧？音樂方面想挑戰下自己啦， OK 演藝方面可以挑戰下自己。呢個都係。係。相比滿面，我希望見多 LT 幾面。哇！唔錯唔錯。行每一陣向佢倒數，我哋喺我屋企倒數。 10、9、8、7、6、5、4，我哋預習一下。3、2、1，咩 ？Merry Christmas 嗰隻歌。 Happy New Year！就係咁啦，一陣。大家都跟住我哋一齊做啦，一陣。哎呀！你哋準備好未啊？太耐冇追 LT，而家咁樣睇翻有一種熟悉感。我媽咪有冇講到 live 字啊？冇。唔好意思啊，太耐冇追 LT，而家咁樣睇 live 有翻一種熟悉感。咁就好啦。話俾大家聽，我哋一直都係咁，我哋冇變過，都係咁傻仔。聽日9點睇 Stranger Things 啊！ Yes！仲未煲完啊！我想知係朝早9點定夜晚9點啊？應該係朝早9點。朝早9點啊？係啊，咁今晚唔好瞓。定係你瞓到9點啊？因為都唔會起身，係起唔到身。但係我覺得睇 Stranger Things 要喺夜晚睇先有 feel 我都覺咯。Christmas White Christmas Let's go 送俾大家。好搞笑，唔好意思啊，我要插電啊。好啊，你叉下電先啦，唔使唔好意思喎。快啲一路叉電一路睇就 OK。 Elka，你下個月生日，可唔可以同你講生日快樂？啱啱唔係同咗你講生日快樂咩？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可以模仿對方問好。好啊，我哋模仿對方啦而點家。樣模？你俾呢個眼鏡我。哇！呢啲傻仔眼鏡。咩傻仔眼鏡啊？講乜嘢啊？我頭要咁樣都係咁樣㗎。㗎。想點啊？再嘛。你好似條魚啊！好無聊啊，小學雞。好多人年年年係咩嚟㗎？㗎。拎咗。拎咗。好煩啊你！呢
傻嘅眼鏡好似都係襯你嘅。講乜嘢？我好傻咯，我真係。你係啊？佢又嚟啦 Elka 我下個月生日同我講生日快樂！生日快樂！你2026年生日快樂，2027年生日快樂，2028 2028年生日快樂。俾個飛吻你啊！我哋一齊1、2、3。Walking in a winter wonderland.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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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哋兩個幾耐冇見幾耐啊？前日先見。係咯。我哋有3秒冇見過大家。得2秒啫喎，嗰度。 3、2、1。好耐冇見。係啊，我啱啱喺度見到你啊！ let it snow. 好啦，都係趁你個年齡翻嚟戴。佢話 Elka 唔戴眼鏡就係開始有電喎。有電？參真喎。哇 ！Oh my god！好賺眼啊！你好電我啊！唔好電我啊！妹戴呢副眼鏡好有老 Nosy feel。我係壞學生啊，擺明。呢個我唔准蝦佢啊！邊個蝦佢喎？呀！無聊喎、你真係戴眼鏡姐姐有啲似個表姐喎、而家我哋兩個冇戴眼鏡，咁我哋都係你嘅表姐，你哋大家都可以叫我哋做表表姐，我哋大家叫表姐，表姐咯。表姐。仲有幾個鐘生日啦，可唔可以同佢講生日快樂？你1月1號生日啊？生日快樂！生日！但係而家嗰個 IG 係2009嘅，佢係咪2009出世啊？ 20月咁啊？唔係啊，2009年啊！哦你傻仔嚟嘅，9月20都得㗎嘛，大佬啊！你真係啊！咁佢9月20唔會寫2009㗎嘛？你2009出世啊？即係幾多歲啊？好似已經講6、定7、8、9，但係細我5年，即係15歲咯。 15歲。喂，有貴咁耐咩？講對方10個優點。好靚，喂，要輪住講啊！超靚，素顏仲靚，素顏成個點啊超級大美人爆炸，會令到人爆炸咁靚。 ？OK，仲有善良，好大優點。善良 too，抄嘅，唔抄，抄共啊！抄共。好識得欣賞別人，你都係抄，成日抄我，抄人鬼啊！抄人鬼啊！高矮，勁直接咯。有毅力，有才華，有才華 too。喺舞台上面好有型，私底下傻傻地。呢個係好好啊，反差呢樣嘢。好識得洞察別人嘅情緒，我覺得你都係好少數會好洞察到我情緒嘅人。係我淨係洞察到佢嘅情緒就犀利。
我其他人懂差唔多。What's special？OK？有10個未？差唔多啦。是但。會講到事實咁。講緊啲咩咁？係咯。表阿妹，表卡姐。好搞笑。靜姐其實可唔可以唔好咁差？佢可唔可以啊？可唔可以啊？可唔可以？可唔可以？可唔可以？可以唔可以？可以可以。Elka 親妹妹，我親妹。有冇唱歌啊？有啊應該。哇有啊有啊！Oh yes！唔係好睇到。20月9號啊，係啊。1月1號啊，你係咪嗰啲叫咩寶寶啊？元旦大寶寶係嘛？咩誕？哦，元旦 BB。係咪元旦？有冇睇《尋秦記》？琴日睇咗。跟住不打朵。一陣先。好。睇翻先發現變嘅係我，你哋都係咁傻，你變咗啲咩啊？但係你變咗咩啊？我咪變大個咗1歲咧。肯定係。肯定高咗。哇！有冇去睇海？我少咗喎。因為我已經揾到其他可以舒解我嘅情緒嘅方法。畫畫係咪？有顏色。唱歌仔。Yes。彈吉他 ，yes，食嘢 ，yes，係啊，講中晒，因為同我一樣。真係。好眼瞓啊！啱瞓豬豬啊！我哋講多一陣收線咯。好啊。我哋講到35分收線。好啊，大家有啲咩最後想講㗎？講啊！要把握呢個2025年要同我哋講嘅嘢，有啲咩非講不可嘅？琴日見到 Elka 唔敢嗌。琴日邊啊？哦，佢去睇《尋秦記》啊。秦記啊？尋秦記。秦記。琴日咪講咗一個好好笑嘅。我有睇到啊，好好笑啊！佢唔係啊，唔知佢講乜嘢，佢講。因為咧，《尋秦記》入邊有個角色係叫烏廷芳，烏廷芳。跟住咧，咁佢嘅英文縮寫就係 WTF。哦，跟住佢好想講。係咪就好想講，但係佢講咗FW 唔知乜嘢，我 mark 低咗。我想講我哋咧係有 mark 低過咪講過嘅所有講錯嘅嘢啦。係。例如，好記得啦，有一個，喂，我哋分享嗰個啦。我哋有一次我哋去練舞，跟住之後佢突然間咪大聲話：我哋聽日練舞使唔使帶護墊啊？護墊？你可以嘅帶護墊。仲唔係啊？佢仲有一個都係關住冇事㗎。佢話咩我哋係咪要上嗰個bikini class 啊 ？bikini， 但係其實佢想講係 beginner。好搞笑，跟住我記得有一個唔講得㗎，但係好好笑。好笑啊！佢琴日講咗《尋秦記》做秦囚記。秦囚記，好大鑊啊！呢個人，唔係佢好似係我哋私底下嘅時候講嘅呢個，好彩。好彩！哇！真係點解成日講？點解講嘢咁搞笑？佢琴日佢應該棟篤笑。我寫咗呢個係 WF WF 係佢一開頭唔小心問佢啫，我想做 WWT 跟住唔小心問你諗到未啊？會停翻，好笑啊！好 Q 啊！咪咪真係 ，Elka 勾引一下妹。
其實可以咯，好開心喎！我哋有講過啊，其實係啊，我哋要修練下，不如我哋真係俾啲時間我哋修練一下先好。阿妹，我最近在學英文，最喜歡呢一個單字叫 emo， 我一直在背後 Momo 的想你。咁搞笑嘅，咩叫 Momo 的想你啊？默默的想你。哦，默默的想你，摸摸唔使摸摸㗎，摸摸最緊要就唔好偷偷摸摸。小摸摸啊，小摸摸，小摸摸。小摸摸。If you really down, don't make me fall in love again if it won't be here next year. Santa, tell me if you really care. 2025好多謝你哋真係拯救咗我咧。2026好想繼續同你哋一齊努力，只係希望你哋開心就好了。Love you, love you too. Love you too，多謝大家。我哋要一齊變好啊！大家， Yes，我哋要相信所有嘢都會過去。係。我哋要信每一個改變，每一個難處都係要迎嚟一個更好嘅階段。係。Boy， If you really down, don't make me fall. 我最近飲過最好飲嘅奶茶係咩？我想講我最近咧真係飲過一間，我覺得好好飲，但係佢而家好似唔見咗嗰間嘢。喺邊啊？香港嘅。香港㗎。佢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哇！但係佢個奶蓋係超好，我諗起嗰個好 happy。佢嗰陣奶味重到咧，哇！又個奶蓋係濃厚，跟住個奶茶係茶同埋奶 balance 剛剛好。你講咁耐，即係邊度有得飲啫？我唔知啊，而家就係唔知去咗邊度啦。冇啦，之前只會活喺你嘅回憶中。係啊，我好傷心，我飲過一次啫。Santa, tell me if you really care. Hellfire Club，阿嗰件 T 喺邊度買啊？我喺 IG 見到嗰啲廣告，佢碌，佢可能知道我係咁睇 Stranger Things，跟住佢推薦俾我。係又偷聽。係，但係其實咧，我諗佢呢個應該係嗰啲，即係人哋嗰啲外國代購嗰啲 friend 嗰啲嘢咯。但我唔知佢其實佢官方有冇出過呢件 T。總之就同佢哋一模一樣啦。就係靚咯。我都想買。無論2026發生咩事，你哋要記得身邊仲有7個姊妹同自己一齊，能撐多遠多不死心就撐多遠。波板糖們一直都在，冇你哋冇我哋。最重要係唔好忘記自己初心，加油！期待下年可以見多啲。收到。寫翻個心心，換個心心人。卡豬有 iPhone 17係咪可以唱 I am a rich man? Kill yourself, I am a rich man 。聽完好想飲奶蓋係咪咧？俾我吸引到啦！我應該係做美食家嘅。美食家。係咪嗰啲 foodie？啊 foodie。中唔中意 Stranger Things 個肥仔 Dustin？唔係邊個啊？新嗰個係最新嗰個係嗰個肥仔啊！係啊，肥仔啊。即係同阿 Mike 個叫咩名咧？Dave。我淨係睇咗佢一幕啫而家。哦。佢啱啱第一下出嚟嘅時候就喺度整蠱佢個妹啊嘛。係啊係啊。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啊！叫咩名啊？大家可唔可以睇一睇啊？睇一睇啊！我中意 Erica，我好中意 Erica。
Erica，哇！我想佢大個咗之後好靚。真係㗎，佢而家係啊，靚啊！佢哋全部都生得好靚。我係最中意 Eleven Max，跟住中意 Dustin。我都好中意 Dustin 啊佢好，Stephen 唔係 Steve 啊，唔係咁嗰個肥仔係咪叫 Stephen 啊？點解我記得佢好似係 S 字頭嘅佢個名？真係我唔知啊，佢仲未有介紹嘅喎。我睇到嗰度我完全唔記得咗佢個名。Derek， 哦 Derek 係咪 Derek 咧？好似係喎。Steve， 我想講好多人話傳言佢會死。啊！我唔想知啊！我覺得唔可以咯。唔好啊，會喊㗎，真心嘅，我都好中意佢。其實我覺得 Stranger Things 佢啲人物角色設定即係寫得好好啊。係啊，佢係專登令到每一個人嘅故事線都係好豐富咯，佢哋嘅故事，即係可能有啲戲佢哋係淨係得個主角，但係佢哋係全部人都係主角。係啊，我覺得寫得好好。同埋好多嗰啲組合咧，好好睇。本身我開頭睇第一季嘅時候唔係好中意 Nancy，但係我就開始慢慢即係完全 feel 到 Nancy 嗰種勇敢，要去救呢個世界。佢哋成家都好勁啊！係啊，哇！真係搞唔掂啊！Joyce 係超級聰明嘅一個媽媽。我本身第一季係唔中意 Steve 嘅，跟住但係我係而家係最中意。佢哋就係一直成長，好似陪住佢哋成長咁樣，就係。佢啲選角都選得好好。係。咁我想問下，阿 Mike 個妹係咪 keep 住都係同一個人嚟？佢好似唔係，佢好似因為佢第5季你睇到佢唔見咗未啊？總之佢會唔見咗嘅，但係佢已經係換咗第二個女仔，係啊，好靚啊佢。係啊，我見到啊，Holly 都好靚。佢細細個嘅時候已經好中意。真係咩？我中意水果，但係佢大個都好靚。雖然唔係同一個人。我哋差唔多啦 ，everybody。係喎，我哋想收35分。情緒堆積有點辛苦，終學懂了去照顧，變上我一生的天賦，旋律裏慢慢領悟，望眼世界訴諸音樂，面對所有不需背負，未來的歌，未來的歌，全是故事。好啦，今日就完結啦，喺呢個未來時光，未來的歌。Goodbye everybody，我哋未來見大家，未來見，下年見，下年見，拜拜啦。我過嚟先，拜拜啦。得啊，好，我喺呢度，拜拜啦。拜拜。Goodbye everybody，新年快樂！新年快樂。